我又嚟啦！哇，因為我係頭一兩個人嚟，所以呢啲嘢係勁未俾人不過嘅樣子，好開心。哇，又有呢個邪惡嘅炸嘢。哇！一齊坐真係卡哇伊啊！呢個冬天限定嘅一齊坐，竟然早咗開始喎。Kimmy，Kim，黑雨係唔會阻止到我去西貢揾 warm bread 嘅。都唔係好大雨啫嘛，OK。每一次喺壞天氣嘅時候坐車呢，我都會有一份好幸福嘅感覺嘅，覺得自己好幸福啊，好安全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出邊係咁樣，我入邊呢度係咁樣，冇乜人食嘢，但係全部啲鋪頭都有開。望翻我隻腳，呢個係白蔗嚟，個天都唔算好黑。我平時咧慣咗喺 Warm Bread 食完嘢咧，就會出嚟行個圈，跟住就翻去 Warm Bread 嗰度攞啲麵包，然後就走嘅。但係呢度條繩拉住我舉唔到好遠。係啊，但係今日就應該唔會行個圈。我見到佢啱啱開門，我會喺呢間，即係啱啱着燈，我會喺呢度買嘢㗎。我會喺頭先嗰間鋪頭買啲有機菜，即係本地菜。有呢兩個紅色嘢嘅咩？之前點解新加㗎？咦，寫住 close， 準備中11:30開，而家11:32啦。有人鬧，裝下佢哋。我有冇認真影過呢度嘅環境咧？其實，因為次次嚟到咧都坐咗啲人咧，我都唔係幾好意思周圍亂影啊嘛。尋日做直播先聽啲人講話呢一個係靚位，對住埲牆又望住個街，我都唔知原來呢個係靚位。跟住呢度就係每次都唔同嘅甜品區啦。呢個係咪自助飲水區啊？我都唔知，我冇用過，因為佢哋係會俾水你嘅。其實八卦下先，仲有咩睇啊？好多貓喎！呢間 cafe 咧，其實有好多嘢都係偏北歐風嘅喎，例如佢哋揀選嘅咖啡啦，係啦個來源啦，仲有就係佢哋嘅食物啦，例如佢哋好好味嘅肉桂卷同埋豆蔻卷咧，都係北歐嘅嗰個做法嚟嘅，就唔係美式。你買嗰啲一個圓形卷卷上面好大劈甜椰椰醬咧，就唔係嗰一啲嚟嘅。仲有咧，以前咧有一個open toast，open 係咪叫 open toast 咁嘅嘢？咁嗰個咧係用北歐包整嘅，咁但係因為應該比較少啲人叫，所以已經係剔除咗啦。嗰個包咧就應該唔係香港人口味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冇彈性嘅好似好多 whole grain 啊、multi grain 啊，定係有 nuts 咁樣嘅一塊嘢嚟嘅。係啊，咁咧上面就多數係配薯仔啊，或者係三文魚啊，總之一啲pickle 咗嘅青瓜，諸如此類一啲咁嘅 combination 啦。係啊，總之就冇咗啦。話說我嘅飲食咧改良咗一段時間啦，都而家咧就係全素，仲要係冇五辛嘅。所以今次我嘅出現咧，亦都俾咗一個挑戰佢哋，因為咧平時佢哋話好慣手咧就會落牛油啊、蒜頭同埋洋葱啊呢啲嘢嘅，咁但係今次一啲都冇落。但係我反映翻俾佢聽，喂，都好好味喎，整得咁，相信咧佢都有一啲成功感嘅。我係唔會買牛油果返屋企食㗎。你睇下出街食幾靚，又唔會太生，又唔會太熟，又切到咁 perfect。
唔知而家紅雨定黑雨啦。今朝係黑雨，跟住係紅雨，跟住聽講變翻黑雨。有啲人紅雨嘅時候出咗去要翻工，又突然間變翻黑雨，都係 keep 住要翻。反光啊！呢個係佢哋嘅貓貓嚟嘅，真係好靚嘅一張相。同埋我發現呢個係發生咩事？哇！我要買多啲啊！如果唔係會俾爹哋搶我嘅貨啊！鏡頭一轉就嚟咗買本地菜啦。其實我屋企用嘅咖喱粉啊、沙爹粉啊，都係喺呢度買咗麻辣粉。瘋狂咁樣叫我咯！但係佢個飯兜係有餅喎，佢而家想食魚喎，係咪啊？人叫你又叫啊！我 busy 有好多嘢要搞啊，要切包啊，因為有呢啲又要搞啊。Hello，我係伊記伊慧豆，歡迎收睇我個 channel。咁咧，今日就去抽骨髓，係啦，做一件我從來未做過嘅事。我就諗住特登瞓多1個鐘嘅，點不知咧，我就3點幾就醒一醒，去完廁所翻嚟，諗住瞓翻啦。OK， 瞓到6點幾嘅，點不知咧，呢隻嘢將個肚腩擺咗喺我嘅耳仔隔離，然後佢舐肚腩喎，佢舐肚腩嘅聲音咧嘈醒咗我，然後我嘗試再瞓翻，跟住咧佢將佢個頭咧擺喺我個耳仔上邊，即係佢都瞓啦，OK， 但係佢扯鼻鼾同埋有少少發開口夢，然後佢嘅聲音又嘈醒咗我，乞人憎啊你！然後咧佢走咗去我屁股附近位置啦，我唔小心一掉咧，好似掉咗佢落床，唔好理我，繼續瞓。然後而家終於都起身啦，我哋大家都係咪啊？Kim Kim，我哋鬥爭完啦。其實我一陣間搞掂完返嚟咪又係返嚟攤喺度，又係瞓啦，可能我唔知啊。一陣先再講啦。拜。佢坐咗 L3，係 LG 3。Hello，返咗嚟啦。咁咧就 book 咗9點鐘嘅今朝，而家11點半都未夠，已經返到嚟屋企啦。個過程咧係完全唔痛嘅。咁咧你去到咧喺個床度打側瞓啦，跟住就抱膝啦，即係攣弓蝦米嘅 pose 啦。然後醫生咧就會消毒啦，跟住幫你打嗰個局部麻醉嗰個針啦。打局部麻醉嗰個針咧都唔痛嘅。咁然後咧佢就話好啦，而家抽啦咁樣。咁咧就一個針咧，其實好似都 feel 唔到。咁但係唯一 feel 到嘢嘅時候咧，就係抽個骨髓出嚟嘅時候但係都唔係痛嘅感覺嚟嘅喎，只不過係你知道有啲嘢好似喺個飲管嗰度出嚟咁解嘅啫喎。係啦，係零痛楚嘅。我唔知係呢件事係 suppose 係零痛楚啊，定係因為呢個醫生係好手勢啦。因為尋日咧護士打俾我嘅時候，佢都話：喂，如果個過程你有任何唔舒服或者痛咧，你一定要出聲喎，因為呢件事係唔 suppose 係痛嘅喎，咁樣樣。呢句嘢咧係完全相反晒大家同我講嘅嘢啊，因為就係我講咗俾好少人聽啫，但係咧每一個人嘅反應咧都係支針好粗嘅喎，喺個尾龍骨嗰度懟入去嘅喎，好痛嘅喎。但係咧嗱，講呢啲嘢嗰啲人咧，佢哋自己係未做過呢件事嘅嚇，同埋佢哋身邊嘅人都應該係未做過呢件事嘅。佢哋應該係睇電視啊、聽人講啊，即係呢啲再加埋自己幻想翻嚟㗎啦，呢堆説話係啦，咁就喺度製造恐慌。咁但係我冇恐慌嘅，我梗係信護士同醫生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希望呢條片咧就係一條正常嘅片啦。I mean，因為其實最緊要嗰 part 係睇個報告啊嘛。係啦，咁就希望自己係冇乜特別嘅咁樣樣。好啦，我哋下一 part 再講。睇下貓啦。端端端，
問下我去過邊啊？醫院嘅味道喎，醫院嘅味道喎。嗨，不如影低呢個俾你睇啊！呢個係我條褲啦，呢個係我條底褲啦，黑色呢條。咁咧，呢個咧就係佢幫我包嘅嗰個傷口咁大包喎，原來。咁個窿就應該喺呢度附近嘅，因為我由尋日抽完到今日咧都未搣嘅，佢話沖涼先搣。沖涼嘅時候咧就搣咗呢個，然後換另外一個防水膠布先至沖涼咁樣樣。咁所以我係未知佢入邊係咩樣嘅。嘻嘻，佢唔係咁好死過嚟同我坐嘅，佢係過嚟叫我俾飯佢。但我解釋俾佢聽，我而家 busy，我做緊塔羅啊，等多一陣得唔得啊？同埋你個飯兜有餅喎，其實唔係肚餓咯，係要食多啲嘢，多啲另外嘅嘢咯，係咪有要求啊？對食，你走啦，唔同我坐啦，我坐過啲。我本來冇諗住拍片嘅，但係咧，我而家好奇心驅使之下，同埋近近地咧去咗一間日本餐廳。原來嗰個傷口咧都有0.0001嘅，又唔係痛嘅，即係冤冤地咁樣。咁我就費事行咁遠啦。哇，好快啊！我睇咗一條 thread 咋。呢個係檸檬冷麵。然後呢個係我加錢要嘅植物，想食啲酸酸嘢。夏天係咁啦。呢個係我最心愛嘅蓮藕啊！呢個熱嘅，呢個係苦瓜，跟住呢個全部嘢都綠色添，唔好意思啊，唔係特登嘅。本來食番茄就有啲紅色啦。食完啦，我坐喺部機隔離好嘈，所以我就冇影自己。同埋咧，我個位咧係背住全間鋪。如果我影住我自己食咧，我就會影住晒後邊嗰啲人咯。上9樓嘅，我頭先冇影到，因為我上嚟嘅時候都冇諗住影啲咩。仲有咩㗎？其他樓層，我都唔會去其他樓層嘅應該。呢度啊，佢呢個牌動靜喺門口，你經過一定會見。好耐冇入過 Lush 啦，入去望下啲靚嘢先。因為屋企夠貨咧，我就唔會無啦啦走去買嘢或者去 shopping 嘅。我都係屋企啲嘢用完咧，我先真係會出去買嘢嘅。哇！我翻到嚟啊，佢瞓得好烏冧喎，幫佢拉翻埋個窗簾。條片咧就係碎濕濕噶啦，因為好想呢個抽骨髓嘅事宜就等埋個 report，然後就即係整咗一條。咁但係期間我都去過好多唔同地方啊，又食嘢啊、剩啊嗰啲，都一路掙扎，拍定唔拍，拍定唔拍咁樣樣。咁所以流流雜雜就儲埋一堆。咁你開住可能做嘢啊、洗碗啊、剩啊，就開住有啲聲咁樣咯。係啊，咁我就唔會 fit 啲負能量俾你嘅。所以如果唔想開音樂嘅話，開住我啲片都 OK 嘅。係啊，咁同埋對眼都有啲靚嘢望下嘅。呢排都有收到一啲好靚嘅玩具，收到嘅意思係我自己俾錢買㗎。OK，係啦，咁啊支持下本地嘅藝術家啦，同埋支持本地嘅餐廳。咁南屋咧都係我成日去嘅地方嚟嘅，同埋呢一個灣仔嘅 Woodland， 因為都係比較好味嘅素食。同埋 Woodland 咧，逢初一15咧都係冇午餐嘅。如果你嗰2日去食嘢嘅話咧，你就唔使特登左揀右揀啦，乜都食得。OK，呢條片係 happy ending 嘅，好彩住，真係，唉，呢一個係我用完嘅，呢支好好用喎。雖然唔關事，我買咗一支新嘅。同埋咧，佢開咗之後咧係可以用6個月，即係用半年嗰一支，好潤嘅呢個。好。咁咧就講翻咧，呢個事件啦，因為咧我驗完之後，可能有啲人咧就會覺得，咁樣都冇嘢，早知唔使驗啦，咁樣即係抽呢個骨髓好似搞好多嘢咁樣樣嘛。咁但係，喂，我就話你驗到冇嘢就好彩啫，係咪先？但係唔代表你唔需要驗咯，因為呢個世界上真係有啲人係驗咗係有事噶嘛。即係可能佢哋有啲古怪嘢，有病變啊、成啊咁噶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唔好即係如果你見到你
身體檢查某啲指數係，因為我唔係淨係睇一年嘅白血球嗰個 number 就走去抽骨髓噶嘛，我係睇咗2年啊嘛，前年已經係低，跟住啱啱係再低，佢唔係 borderline 嗰隻低，佢係低過 borderline 嗰度一橛，係啦，咁所以佢哋先至話建議我去睇血醫生嘅咁樣樣，咁所以係要驗㗎咯，即係唔好見到啲嘢，自己試下食呢啲啦，試下 take 呢啲 supplement 啦，試下咩啦。我唔明點解要咁樣樣咯。如果你係有個專業嘅人可以幫你去揾出個原因，然後直接就嘗試去搞嗰個原因嘅話，好啦，咁就講完啦，開心。咁我就可以正正式式同大家講咧，我而家都係一個 OK 健康嘅人。咁其實我已經食咗素3月嗱，叫做嚴格正式開始係3月25號嘅應該。咁嗰日就開始就全 vegan 啦。咁然後咧冇食午餐咧，都係極速好快就發生嘅事嚟嘅。點解咧？我話係發生咧，因為唔係我選擇去戒啲嘢，而係我食唔到嗰啲嘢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突然間睇清楚嗰啲嘢係乜嘢嘢，然後我食唔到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係冇戒啲嘢，冇好覺得好可惜，我冇得食啲乜嘢，或者係覺得嗰啲嘢好正，我會掛住冇啊零啊 zero 啊咁咯。咁我都好慶幸我有呢個改變嘅。咁個源頭就係因為我一開始我就係話，可唔可以改變我咧？即係俾我去返一個最啱、最應該、最好嗰個 version 咧咁樣樣。咁然後呢啲改變就出現啦咁。所以咧，我知道未必每個人突然間都會咁樣樣，咁但係如果你有個心，我想改變喎，咁樣都好嘅，係啊，我就係話從此可能如果我都冇乜約 friend 㗎，如果有人約我食飯，咁我就會約佢哋去食素嘅地方，咁 at least 佢都食少一餐肉啊，佢食少一餐肉，佢殺少啲啲嘢啊，即係其實咧我係冇着數嘅喎，即係嗰個着數係喺佢嗰度嘅喎，佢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做得一餐就得一餐啦咁樣樣，咁咯，希望大家睇完我呢條片之後，嚟緊嗰一餐都唔好食肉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。可以唔好拜字，因為咧我有啲熱啊，所以又想急急腳咁樣收工。其實我未講晒，好廢。其實我未講晒。我咧細個嘅時候咧係食煙嘅，咁然後咧突然間咧我係冇經過呢個戒煙嘅歷程㗎，我係突然間唔想食，係啊，咁就變咗一個唔食煙嘅人啦。咁又係其實就係個心准許個天啦，你叫做或者即係准許自己變做一個好啲嘅 version。咁你俾啲改變我咯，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我係冇經歷過一段，好想食啊，我勁想買，即係我係冇經歷過呢啲咁樣嘅戒嘢嘅階段嘅。我覺得如果你覺得哇咁樣都幾好喎，好似即係無啦啦接通翻啲應有嘅感覺同埋視野，我覺得你可以唔使等新年或者唔使等生日嘅，你隨時任何一刻，可能而家係啊，你諗清楚都好。我想真係成日都講啦，做最好 version 嘅自己。我想做最好 version 嘅自己，咁咧上天你就帶領我或者改變我，係啦。如果你有信仰嘅，就你叫你嗰個信仰啦，係啦，你叫你嗰個我唔知上帝定神定佛定咩都好啦。總之你就allow呢啲嘢發生喺我身上啦，咁樣樣。咁當然發生喺我身上，然後我就會好好利用佢。同埋我覺得如果自己有好嘅改變咧，收埋埋就咁自己改變咗咧，咁當然係好啦。咁但係嘗試感染下人，等人哋都有啲改變都係好嘅，即係譬如做運動咁樣樣，係啦。我相信呢個世界上 at least 都會有3個人係因為我做運動而做咗運動嘅，係啦。我唔理佢做幾多次，佢因為我而做咗一次都好，都係一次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所以就多多少少係冇所謂嘅，係啊。但係你要嘗試將啲好嘅嘢揚出去咁啦。仲有我有樣嘢想講嘅，熱得就係諗唔到嘢，我而家諗到啦。我咧喺個 YouTube 度都好多年㗎啦，其實雖然我冇特登點樣經營我個 channel 啦，而家一開初嘅時候咧都
冇一個心係諗住要經營一個 channel 嘅，但係中間就懶勤力咁樣試咗一陣，就發現係廢嘅，係啦，唔好理嗰段時間啦。咁但係總之咧，嗰陣時好遠古嗰陣時咧，我係有食過素一段時間嘅，但係嗰陣時咧，我係冇發一個願話我要做最好嘅自己，冇啲咁嘅嘢，嗰陣仲係個人仲係烏煙瘴氣，係啦，但係又係突然間咧，我係好似揀飲擇食咁樣咧，我食唔到肉啊嗰一排，咁我好似食咗at least 都成年嘅，係啊，咁就唔想食嗰啲，唔想食肉啊，唔想食呢啲咁樣，係啊，但係咧就完全冇理過啲關於營養嘅問題啦，只不過我就係食肉以外嘅任何嘢咁樣咯，係啊，咁就但係突然間又食翻啦。咁可能嗰一排嗰個人太毒啦，個天俾個機會我去清一清，係啊，但係今次咧就好唔同嘅，即係今次我係超清醒自己食緊啲乜嘢入去啦。我講緊每日可能我嘅營養值係啦，三大營養素再加啲 nutrients 啊、成啊嗰啲，我都幾清楚每日自己擺緊啲咩入去嘅，大約幾多個 percent， 即係大部分咧都係原型食物啦，係啦，咁唔可以100% 原型食物嘅，我係啦，有啲人得嘅，我唔得，係啦，有唔同種類嘅蔬菜啊，等等等等，係啦，我今次係食得好清醒嘅，咁所以咧就唔好諗住，食素就冇 protein 啊，好難啊，好乜啊，其實咧嗰件事唔難嘅，只不過係你冇做過啫嘛，同埋你平時就算你唔係食素，其實你都唔係食得好好㗎，講真，係咪先？你哋都唔係食得好清醒㗎，咁咯，即係你唔好以為餐餐OK 啦，呢個三餸飯有菜有魚有飯，我又唔係嗌啲好多汁醬煎炸嘢，我係嗌啲蒸魚啊嗰啲啫嘛，實好有益啦咁樣樣，係啦，即係都係大約㗎啫喎，係啊，你嘗試下認真啲研究下自己每日食啲咩先咁樣，咁就希望大家都食得出色啦，身體健康。好，即係講完啦，好熱啦，拜。